啦，咁其實都係出庭作證咁樣啦。咁當中咧就講佢之前咧就話其中一位嘅經理人啦嚇，咁啊突然間涉嫌咧喺個 studio 嗰度就偷嗰啲靚嗰啲咪咁樣啊，俾人哋影到啦喺呢個細路電視，咁然後跟住咧就要上庭啦。當中咧咁啊羅力威咧就係出庭希望就係撐一撐佢呢一個即係前度嘅經理人啦，其實就覺得佢個人好好嘅咁嗰之類啦嚇。內文咧其實我哋最主要都唔係講話即係撐唔撐關於呢一個所謂法律上面嘅問題嘅，我反而咧就覺得一樣嘢就係即係羅力威一路俾我哋嘅感覺咧都係一個即係創作好得意嘅朋友啦。另外就話好難得嘅機會喺呢一個隔離嘅星光嗰方面咧，就竟然即係一枝獨秀咁出咗嚟啊！好多人認識佢，好欣賞佢嘅情況，又夾住呢一個又話即係言承旭咁嘅 style 啊，再加埋咧有周杰倫咁嘅音樂才華咁樣，即係好難得啦。外內啊兩邊都係有好多好豐足嘅才華嚟去令到樂壇大家留意啦。咦？但係好似喺即係無論創作音樂又好，唱歌又好，好似好斷斷續續嘅感覺啊！尤其是好似呢次咁樣啊，出現咗喺新聞紙裏邊啊，當中本來諗住簽佢嘅咯喎，簽呢位經理人諗住即係去繼續做嘢嘅時間，又遇上咗一啲咁樣嘅經濟問題啦。不如揾阿羅力威一齊傾下。好 ，Hello， 喂，羅力威，你好啊！大家好，你哋好，我好，你好。喂，阿羅力威啊，同下啲聽眾拜下年先。係，同各位聽眾係啦，新年快樂！希望大家事事順利，新嘅一年有新嘅開始。係。你自己係點咧？係啊，你自己嘅計劃又點樣先？新嘅一年。係啦，新嘅一年當然係希望繼續可以比之前更加可以唱到多啲好歌啦。呢個就係啦。係啦，但係香港係一個好即食麵嘅文化嚟嘅喎，啲音樂方面咧要不停要有歌打上台啊，或者係有 promotion 噶嘛。但係阿威你自己嘅音樂好似即係比較人哋嘅感覺，頭先老夫都講話就比較斷斷續續，唔得承接住之前啊嘛。咁啊，大家有冇擔心啊？係啦。係我自己都希望唔好斷斷續續嘅。係啊，即係我自己當然都希望不斷有新歌推出嚟嘅。即係我自己其實都想咁做嘅，亦都希望好快可以做到。嗱，呢個就即係當係一個希望啦。但係事實上有時即係遇到問題，今日睇報紙咧就見到呢個前經理人咧有咁嘅情況。咁啊，本來你裏邊計劃就係本來你諗住簽佢噶啦嘛，即係自己出嚟嘅時間咁樣噶啦。咁又好似有啲阻滯喎。咁跟住落嚟你會點樣先？究竟係等待翻呢一個嘅即係前度經理人啦，定係再點樣去揾個另外一個新經理人定點啊？我覺得暫時好多嘢我都未想有個變化喺度嘅。係，因為我覺得其實講到話即係我嘅路好似斷斷續續啊咁樣，但係其實我覺得都就算係嘅話都有時未必每個人都咁順利嘅。即係我覺得自己喺呢一行裏邊，其中有幸成為一份子，我覺得自己其實都未算係好，即係我覺得自己都未算係好差嘅一個嚟嘅。即係其實好多人都其實都好辛苦。都好啊，抱住一個好開心嘅心情。即係我開唔開心嘅，但係我覺得而家我哋少少人，即係我哋做嘅呢班人少少人，但係每個人都出多啲力去做好件事。既然我哋少少人，我哋而家決定出碟啦，咁我希望大家我哋即係全力每個人出多啲力為件事好，咁就希望啲嘢可以做得順暢翻。阿威啊，咁但係我想問下你呢一隻嘅專輯嚟緊會幾時真係可以大家可以見到啦出世啦咁啊？聽到你呢個問題我先問得，因為大家等到頸都長晒啦。多謝大家等待，唔好意思。盡快係其實我哋會定咗係，我哋真係定咗係2月嘅尾咁樣咯。2月尾係嘛？係。嗱，我而家記住㗎啦，你講咗2月尾啊嚇。你2月尾最好第一時間上到嚟我哋嘅節目同我哋傾下偈啊，帶住啲新歌啊，知唔知啊？呢個多謝，點解多謝你哋邀請啦，希望可以。你記得抽時間嚟啦，咁樣好嘛？好啦，好。Thank you，唔該晒，拜拜。